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零啱冇間嘅 channel。咁呢條片又係想講下啲近況 update 啦。大家可能都發現我呢排都好似好少出片啦，好似studio 嘅班咧都係少咗。咁因為好多嘢搞緊啊，但係嗰啲嘢咧就唔係直接同身心靈有關啦。咁譬如之前某條近況嘅片都有講過，咁就係11月咧，我會參加呢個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啊，呢個係個全名。咁咧就會係11月20至23號舉行嘅。咁所以咧其實我今日錄呢條片咧已經係11月8號，係啦8號啦今日。咁所以咧已經嚟到最後嘅準備階段。咁所以之前咧都係一路好忙碌去練舞啦咁樣樣。咁因為都有1、2、3、4、5隻係啦，咁所以就好多嘢要練啦咁樣樣。咁雖然大家都知我好中意跳舞，咁都跳咗好多年舞，但係其實每一次去再 study 一個 art form 嘅時候，都真係需要好多嘅精神啊、時間啊同埋體力。如果你問我跳夏威夷舞同埋即係而家跳埃及嘅舞蹈，我諗最大嘅分別咧會係嗰個體力上，因為夏威夷舞對於我嚟講，因為我通常跳慢舞嘅，亦都好少跳啲好 physically demanding 嘅舞，咁通常咧係比較舒服一啲啦，或者抒情一啲啦。就算大溪地嘅舞咧，我都比較少跳快舞嘅，即係除非要演出嘅話，先會跳啲好快嘅敲擊類嘅音樂嘅舞啦，咁 anyway，最之後就係我近呢 N 年，我唔講 N 係幾多啦，近呢 N 年我都係跳啲好慢嘅舞啦，同埋好 soothing 嘅舞啦。咁而家係因為跳埃及舞咧係比較民族舞嘅類別嘅嘢多啲嘅，係啦，咁變咗你都想象得到，其實民族舞係源自於一堆人可能係一啲慶典或者日常生活想有啲娛樂，咁係由嗰度 develop 出嚟嘅時候，所以咧嗰個表達方式會比較係passionate 一啲嘅，咁而整個人嘅律動咧係會多啲嘅。即係譬如如果你有上過我嘅夏威夷舞嘅堂咧，咁好多時我會同大家講話啊，你個 hip 要喐，係啦，好似海浪咁喺度擺動，咁但係你上半身咧又唔可以咁樣喐嚟喐去嘅喎。但係調翻轉咧，而家跳埃及舞咧，譬如每一個動作可能係就咁褪後嘅啫，褪後，但係其實咧你都除咗係上下要有擺動啦，其實咧可能打斜你都要有啲擺動嘅，咁所以係啦，每一寸肌肉都喺度喐緊啊，係好 3D 咁樣去喐咯，係啦，咁所以係好攰啊，咁所以咧呢個宇宙都對我好好啊，我都唔知好定唔好 ，anyway，即係總之佢係將我嘅班就 cut 少咗啦，咁然之後當然由班入嚟嘅收入咧都會相對地少咗，咁但係喺其他方面咧，宇宙咧都係有 support 我嘅起居飲食各樣嘢需要使錢嘅地方，佢哋都係有出糧俾我嘅。好啦，咁究竟11月如果大家想睇我跳埃及舞，可以去邊度睇呢？咁樣樣究竟揀邊一場咧？因為都好多演出嘅機會係啦，因為咧嚟緊11月16號係啦，11月16號咧，咁個 festival 咧就未開始嘅，咁但係我哋嘅團隊咧已經會喺呢一個文化中心嘅露天廣場，咁就會演出，咁就係跳燭台舞嘅。咩叫燭台舞咧？咁就喺個頭殼頂咧就戴咗一嚿嘢啦，咁係好似以前未有水晶燈嘅時候咧，就係有蠟燭，有幾層嘅蠟燭咁樣樣啦，咁啊戴喺個頭上面咁樣樣嘅。當然我哋就唔會點真火啦，安全關係係啦，即係其實而家好多表演場地都唔容許用真火噶啦。咁我哋就會係其他嘅形式啦，但係都有嗰個頭套啦，有幾層嘅蠟燭喺度咁樣樣嘅，不過係假噶啦。咁呢個11月16號咧，其實就唔係埃及舞蹈節嘅其中一個活動嚟嘅，反而咧佢係呢個亞裔嘅一個活動係啦，Asian Ethnic， 咁當中咧都唔係淨係我哋有埃及舞啦，仲會有其他好多唔同嘅攤位嘅，譬如有卡塔爾啦，有韓國啊、日本、菲律賓 etc 係啦，總言之就係 Asia 嘅一啲可能有啲民族服飾嘅
exhibition 啦，又會有一啲 workshop 大家可以去玩啊咁樣樣。咁嚟睇呢一個exhibition 啦，或者展示啦，或者啲攤位咁樣樣啦，其實有少少似嘉年華嘅，我估係啦，我都係上網睇呢個活動我先知嘅啫，係啦，因為我本身淨係知道我嗰日幾多點要去到嗰度出 show 嘅啫，咁所以就係啦，大約係咁樣啦。咁但係免費入場嘅，即係如果大家嗰日11月16號禮拜日嚟嘅，係咪咧？係，好似係禮拜日。I don't know. Anyway， 係啦，應該係禮拜日，咁下晝2點至6點嘅。咁我自己個 standby time 就係2點。咁我亦都唔知道自己幾點出 show 啊。咁所以如果你咁啱嗰段時間冇嘢做，你去行開尖沙咀附近嘅，咁你過嚟文化中心露天廣場咁啊，去睇下唔同嘅嘢啦。即係都唔係淨係睇我啦，仲有好多其他嘅cultural 嘢，大家可以去認識一下啦。唔同嘅文化，唔同嘅服裝。咁樣啦，咁當然如果你係特登嚟捧我場，我亦都好多謝大家，好開心啦，因為我而家啲班都好少搞班咧，變咗我就好少見到大家啦，亦都好少拍片啊咁啊。咁然之後，但係咧，我都想講下咧，16號之前2日咧，11月14號咧，我自己就冇份表演嘅，但係有一個免費嘅 show 咧，大家好值得睇嘅喺文化中心，咁就係一位喺埃及嚟嘅大師，佢叫 Sami Mohammed Ali。咁Sami 咧，佢係跳呢一個 Tanura 嘅舞蹈 ，Tanura 個舞蹈有少少似大家比較熟悉嘅蘇菲舞蹈啦。蘇菲舞蹈係着住個白色裙喺度轉下㗎嘛。成隻舞喺度轉噶嘛，咁 Tanura 咧就唔係着白色嘅 Tanura 咧，佢哋個衫咧係彩色，咁然之後有時會熄燈演出咧，咁佢哋個裙啊個衫啊就有LED 光條咁樣啦，咁蘇菲舞蹈咧就淨係旋轉啦，雙手會打開嘅，咁但係 Tanura 咧佢哋咧亦都會有一啲圓形嘅道具啦，咁就係去揸住去表演嘅，係啦，我就唔劇透啦，係因為係有少少 magical 嘅，當你去睇嗰件事嘅時候，咁當然如果你話我14號唔得閒喎，睇唔到呢個免費嘅演出，咁有冇機會再睇Sami 呢一位大師嘅演出咧？係有嘅，咁就係11月22號，係啦，11月22號，咁就真係埃及舞蹈節嘅 main show 啦，我哋叫 main show 係啦，咁11月22號啦，咁我自己咧都會有份表演嘅，係啦，我哋嘅團隊香港團隊咧都會表演一隻東方舞嘅，係啦，咁咩叫東方舞咧？其實望落去有啲似大家最熟悉嘅肚皮舞，但係點解會叫東方舞？其實東同西係一個 relative 嘅 description 嚟嘅啫，咁因為當初呢種舞蹈被帶翻去西方，即係啲西方嘅 travellers 嚟到中東睇到呢啲嘢，再將呢啲嘢帶翻去西方嘅時候，所以佢哋會稱呢一樣嘢為東方舞。咁因為對於西方國家，中東的確係東方。咁但係當大家開始了解呢個世界原來係咁大嘅時候咧，咁即係但係因為大家叫咗好多嚟都係叫 Oriental，咁所以就會繼續咁樣講係叫做 Oriental 啦。係我哋就會香港隊負責跳 Oriental 啦，咁嚟自埃及嘅大師唔單止係 Sami 大師啦，仲有其他嘅傳統舞蹈大師啦，埃及嘅團隊啦，同埋埃及嘅 live band 係啦，即係中東嘅音樂咧喺香港其實都好少有機會聽到，我知香港有嘅係啦，有一班好熱心嘅香港人咧，佢哋都有去做一啲中東音樂嘅live 嘅 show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好想聽中東人去做翻呢一件事嘅話咧，咁就係11月22號啦，就有 live band 嚟自埃及嘅 live band 叫 Cairo Band 係啦，咁所以其實11月22號嗰場 show 咧，嗰個費用應該係比其他日子係貴啲嘅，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係值得睇嘅，就算你買最平嘅飛坐得冇咁近咧，我都覺得係值得睇，因為嗰個能量嗰個 culture 係完全唔同嘅，因為係真係嚟自於埃及嘅大師去演出呢一件事。咁我舊年11月都有睇嘅，其實我就係舊年11月睇完，因為我舊年11月就冇時間跳。我睇完之後我就覺得唔得啦，我出年即係 this year 啦，咁我就要一齊去加入呢一個咁精彩嘅能量嘅演出入邊，係啦。
咁而我的確係講得出做得到。我今年除咗11月22號會 join 呢個 main show 咧，其實整個活動由20號至到23號咧，每一晚咧都係有演出。每一晚啊，其實你幾時得閒去邊晚都好啦，你都會見到有一隻舞係我跳。係啦，但係就係唔係 solo，係我哋嘅團隊會每一晚都有演出啦。係啦，11月20號咧就係整個 festival 嘅 opening 嚟嘅。咁會有演出啦，跟住然之後21號夜晚啦，都會有演出。咁21號夜晚嘅演出亦都會包括咧喺21號日頭比賽，係啊呢個舞蹈比賽嘅得獎者咧，咁21號都夜晚會演出嘅。咁我自己21號日頭咧都會表演嘅，都會比賽。比賽贏咗嘅話，夜晚咧會有 extra 嘅表演咁樣。咁如果大家想睇我比賽嘅話咧，係有門票，即係可以買門票入嚟嘅，即係都係可以公開入嚟。如果門票其實都幾抵嘅，係由朝頭早，如果冇記錯應該朝頭早10點去到夜晚9點，成日你都可以入嚟睇嘅，係。即係如果你好得閒冇嘢做咁樣，你過嚟捧下我場啦，係啦，因為日頭係比賽啊嘛，咁比賽我有4個 entry 嘅，係啦，我係 professional level 有4個 entry 啦。咁 live band 頭先啱啱講咗咧，就真係嗰個埃及嘅樂隊嚟到係 live 啦。咁然之後我咧就即係或者比賽嘅人啦，就喺呢個 category 係聽住個 live 嘅音樂，跟住就去跳啦。咁其實同跳 CD 係唔同嘅，我都有2個 entry 係 CD 嘅。當然跳 live 嘅難度係高啲嘅，因為可能有陣時啲樂手會佢演繹嘅手法同你 CD 練開舞係有唔同啦。但係正正因為每一個樂手，即係嗰度起碼都4個人㗎啦，個樂手加埋你自己，其實嗰種嘅 chemistry， 嗰種嘅互動，然之後嗰個 singer 佢係唱 live 佢嗰個情感嘅 expression，你自己同嗰啲樂手嘅嗰一個 connection 係啦。雖然我今次應該係第2次見佢哋嘅啫，咁但係嗰個 connection 咧，我第1次已經有喺度，因為我知道呢幾位樂手咧，同我咧以前某一個前世啦，喺我喺黑陀學院做祭司嘅時候啦，其實佢哋係我嘅同僚嚟嘅，佢哋當時都係樂手嚟嘅，係啦。咁所以今次我哋再一次聚埋一齊喺呢一個故宮博物館聚埋一齊，而大家都知道故宮博物館而家已經擺晒埃及嘅展品喺度。嗰種嘅能量共時，嗰種嘅震撼，我好相信對於我嚟講，同埋對於呢幾位樂手嘅靈魂嚟講，對於如果喺嗰個時間線嚟講，我哋係認識嘅話，對於你哋嘅靈魂嚟講，都係一件好震撼嘅事。咁所以如果你有 calling 嘅話，嚟睇我比賽啦，係啦，咁我比賽俾啲咩咧？除咗頭先講嘅東方舞，就係比較似多啲人認知嘅土皮舞之外啦，咁我仲有2隻民族舞嘅類別咧，我都係會跳嘅。咁有一個咧就係揸住支棍啦，叫 Saidi。咁 Saidi 咧喺埃及咧就係一個比較高山少少嘅地方，咁佢哋就會揸住支棍啦，會去趕係咪趕羊咧？唔知係咪趕羊，但係一定有馬嘅，因為有啲動作係隻腳嘅 footwork 係扮啲馬嘅，係我都覺得幾有趣啦咁樣。咁另外一隻我會跳嘅舞咧，就係叫做 Salaya Malaya。咁咧就係揸住一幅黑色嘅好大嘅布啦，咁然之後就係揈嚟揈去咁樣啦，係幾跳皮幾 lively 嘅，係啦。我頭先都有講到，其實所有民族舞啦，都係比較 lively 一啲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喺我身上感受到呢個開心嘅能量啦。我相信，咁如果我贏咗嘅話咧，咁21號夜晚咧都會除咗我哋團隊自己要演出嘅舞咧，咁可能我都會再有 solo 嘅演出啦。如果我贏咗嘅話。咁21號啱啱講完啦，22號頭先講咗啦，就係 main show 啦。咁23號啦，係啦，呢4日最尾一日啦，23號咧，咁就叫 World Dance Gala。咁講明係 World Dance 就唔止係埃及舞噶啦，唔止係土皮舞噶啦，唔止係埃及民族舞啦，仲有其他嘅嘢睇。咁我
今日都見主辦方出咗啲 IG post 咧，就係講嗰個 line up 咧都有台灣嚟嘅老師啦，有日本嚟跳 fusion 即係融合風格嘅舞蹈嘅好出名嘅團隊啦，即係佢哋係出名到係佢哋啲 fans 係會喺日本飛過嚟香港睇嘅，係啦，呢個團隊叫 Speaker。咁然之後我都見到有 flamenco 啦，而費林明高咧，我覺得嗰個有趣嘅地方，因為我自己之前都跳 flamenco 嘅，就係你如果作為一個觀眾，你可能會覺得啊，我好似跟唔到佢個拍子，數唔到佢個拍子，但係佢個拍子其實好鮮明。咁其實因為費林明高有陣時咧，佢嗱我哋平時啲歌咧係可能4拍啦、8拍啦，咁費林明高咧佢哋好興10拍啊、12拍咁樣嘅，咁唔係下下都4拍，又或者咧佢哋會將嗰個 clapping 嘅強拍即係重拍弱拍改變咗，就會令到你誤會咗，其實可能佢明明係4拍，你都聽落去唔似4拍，咁你個人可能就會覺得有啲有少少亂，但係你又好被吸引，我就覺得呢一種感覺係好似人生啊，係啊，特別係一個即係因為人生唔係一帆風順嘅嘛，你一帆風順嘅時候你就好開心好 hyper 咁啦，但係如果人生正處於一個好糾結啦或者有嘢煩緊嘅階段嘅時候，其實我會覺得 flamenco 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共鳴咯，係啦，咁所以其實23號咧都值得睇嘅，咁而23號咧埃及嘅大師咧就已經唔會演出㗎啦，佢哋就已經上咗飛機，咁代表埃及舞蹈咧就自然係由返我哋香港團隊去代表咁樣啦，咁所以之前一路同大家講嘅埃及舞演出開 portal 啊嗰堆嘢咧，咁就係嚟緊11月20至23號 happen 㗎啦。係啦，咁如果你話我唔得閒啊，或者有冇其他嘢去睇嘅話，咁就係14號同16號咯。我睇下一陣間會唔會將啲資料都即係放翻出嚟俾大家去睇啦。咁呢個係跳舞嘅部分啦。咁另外一啲develop 緊嘅嘢咧，就係嚟緊咧，我會同一位新嘅合作伙伴去做一啲嘢出嚟啦，咁係咩咧？我而家就唔講住啦。咁係邊一個係新嘅合作伙伴啦？都唔講住，因為launch 咗，大家自己就會見到噶啦。咁但係我同From 8 to 9嘅 Kelsey 或者藍寶石王子啦，咁我哋嘅podcast 合作嗰啲咧，就仍然係有，我哋仍然有做嘅，係唔會斷嘅。只不過就係即係我同另外一個合作伙伴再開多一個新嘅 project 咁樣嘅啫，咁就請大家期待一下啦。咁而課堂方面咧，11月咧我係未排嘅，即係除咗你哋自己私底下約我嗰啲之外咧，其他我未排嘅。咁所以如果即係大家諗下你11月，我都唔知有冇時間 anyway， 或者12月啦，12月你哋有乜堂想上嘅，咁你早啲話俾我聽，係啦，你11月好話俾我聽，你12月想上咩堂，咁就同我夾時間，咁啊開班，咁我就可以 draw 埋其他人咯。咁如果你問，其實近排我自己想教啲咩，其實 mainly 都係12 chakra， 係啦，龍其實我都中意開嘅 ，dragons 我都中意開嘅，unicorns 我都中意開嘅，但係我覺得12 chakra 係我自己真心好想去推廣，好想去開嘅。因為我覺得無論人生去到邊個階段，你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嗰個清醒度，即係唔好話靈唔靈性啊，純粹係你個人對於人生、對於自己嗰個清醒度，其實係重要嘅。無論你係想拍拖、想揾份新工、想解決屋企入邊嘅問題、想解決金錢嘅問題，其實全部都係離唔開你嘅靈性學習或者一個人生嘅學習。我哋唔好講靈性，講人生嘅學習。咁而12 chakra 對於我自己嘅經歷嚟講，就係當我哋咧3維即係7個 chakra 嘅課題咧，你理解得差唔多啦。咁然之後，但係有啲嘢咧就開始會進入我哋叫做靈魂層面嘅療癒啦，或者靈魂層面嘅覺醒啦。你唔係淨係tackle 3維世界嘅問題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就適宜去上12 chakra 嘅堂。咁然之後咧，去再提升你嘅頻率啦，提升你5次元嘅頻率啦，或者幫你記翻起你嘅靈魂嘅 blueprint 啦，你嘅 soul purpose 啦。咁樣樣，因
因為其實咧好多時大家去，我唔知可能用各樣方法啦，可能 channeling 啊，或者開阿卡西啊，好多人會同我講啊，其實我知自己個靈魂嚟做咩㗎啦。但係 it can be yes and it can be no。譬如 OK，你嘅靈魂就係嚟幫人啦。Life at Surf，OK，好多同學仔都係有呢一樣嘢嘅。Life at Surf，even 我都係 Life at Surf。咁但係問題係幫人有好多個方式去幫人，OK？幫乜嘢人？你唔能夠幫晒全世界嘅一開始。但係如果一開始你就係諗住我要幫全世界嘅話，會好分散咗你個 focus，跟住你嘅能量唔夠啦，你力量唔夠啦，跟住到頭來你自己首先就倒下啦。咁係唔係大家樂意見到嘅一件事，亦都唔係宇宙想大家咁樣去做。咁所以就係嚟記翻起自己靈魂嘅 blueprint， 跟住就係理解翻自己嘅 shortfall 啦，理解翻你嘅能力啦。開始記翻起你前世一啲你叻嘅嘢啦，唔係叫你認叻或者點樣，而係我哋點樣去用呢啲自己做過嘅好事去勉勵自己，同埋有冇一啲wisdom 我可以喺入邊攞翻出嚟，然之後嘗試喺我而家嘅生活入邊 apply 咧。咁呢一啲嘢我都覺得係12 chakra 可以幫到我㗎咯。咁我都好相信同樣地可以幫到大家。咁同埋大家會見到咧，我Dragons 嘅堂咧 Part 2同埋 Part 3咧係要上咗12 chakra 先嘅。咁因為我會覺得唔好跳步，首先搞咗3維嘅嘢先，咁即係7個 chakra。所以點解上12 chakra 之嘅 prerequisite 係你要 work with 7個 chakra？ 其實好簡單，可能你平時有做開7個 chakra 嘅 meditation 咧 OK 㗎啦，已經係符合呢個 prerequisite，你可以嚟上12 chakra。咁你上完12 chakra， 你開始喐咗靈魂層面嘅療愈啦、能量啦，收信息會唔知點解又再清晰咗啦，咁樣對自己嘅前路比較多咗信心啦。呢啲嘢你開始係穩陣啦，你4-5 dimension 嘅能量穩陣嘅時候，再上 Dragons Part 2、Part 3去連結譬如5至7次元嘅龍啦、星際嘅龍啦，咁樣係會幫助到你同嗰個宇宙嘅能量去 align 翻咧，係最好嘅。如果唔係咧，我就怕大家會唔知自己做緊咩，即係我冇可能俾一啲 grounding 都做唔好嘅同學仔嚟上 Dragon 嘅 Part 2、Part 3嘅，因為嗰個要消化嘅能量太大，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啦。咁所以如果你想上12 chakra 嘅堂咧，你就話我知啦。或者你唔 sure 自己係咪可以上12 chakra 啊？咁你就 DM 我或者 inbox 我，咁你話俾我知你嘅情況，或者你近排係做緊啲咩 7 chakra exercise，咁我會去 feel 一 feel，咁然之後就可以同你 arrange 咯。咁仲有啲咩要講咧？11月都冇咩，都冇咩要講。我自己嘅 development 就大概都係咁樣。咁但係提一提大家，即係而家都11月啦。咁下個月就冬至啦，咁年尾啦，咁所以就新一年又好快嚟到啦。而家秋天啦，或者唔係啊，尋日過埋立冬添，即係冬天都嚟添啊。雖然個溫度唔似啦，咁就大家最好回顧一下自己今年做過嘅嘢啦，咁然之後去欣賞下 acknowledge 自己嘅努力，然之後再諗一諗。我未來一年我想做啲咩，或者我嘅人生方向有冇轉變咁樣啦。咁至於每年嘅12月至2月嘅我哋靈啱舞間嘅特別服務咧，我就仲未諗到做乜嘢即係舊年就係做油啦，再之前嗰啲年份就係做占卜嘅。咁睇下如果你有 idea 想我做咩，你話聲我聽啦，睇我可唔可以做到啦。咁哎呀好長啊，呢個近況 update，咁唔長氣啦，好啦，係咁先啦，拜拜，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bye。